我要做车手。考车点跑？行二波见到死车，打得望镜头抽出去，跳到顺落，俾一俾友转个三波，咁又点啊？型咯，咁架车咪好慢咯。咁你话应该点呢？行四波见到死车，拖落个三波，打得望镜头，踩住条白线准备入环，咁你咪肥咗咯。不过唔怪你，因为你已经攞咗车牌。一年，我已经系秋名山车神。好耐冇见 ，Amidis 又系漫长嘅一个月冇出片，原因系咩？所谓懒惰系人嘅本性。违抗只会令你失兴，天命难违，冇得救，冇得救。OK， 入翻正题。话说早前咧就去咗考个车牌 ，one van 车牌一 tick pass， 拍翻条片咧即刻一 tick pass 喎。实情系苦碌，不过我唔会教，教你即系害你，害你即系爱你，爱你即系物理。喂，导演嚟咗提成分钟咯，咁咧我师傅就同我咁讲，咁你咪好彩咯，执到个好官。事关我临考前一个钟都仲可以唔记得打得望镜领头再扭太，咁你可能话一两次 OK 啩，咪博个考官睇唔到咯。你谂下个考官，佢一日考咗几多个学生 ，fail 过几多个学生，条路线行咗咁多次，佢匿埋眼都知你边啲位有冇做啦。所以基本上冇做一次咧，你攞定钱出嚟都得啦。咩啊？报名重考唔使钱啊？话说本人嘅记性咧就唔系几好嘅，基本上我师傅由头到尾都喺度闹，你又唔记得。得啦，呢条 cut 咗去右边线就唔使 cut 翻去左边线噶啦。叻个学生自己会识做。喂，令头先扭太啊，呢啲早流失肥噶，你自己睇下啦，写到明噶。呢啲叫做转换行车线前未有查看交通情况，你咪试下咯。你睇到时个官会唔会肥你？咁我都唔想噶，条路每行一次就好似行紧新嘅路咁，我真系捞唔到啊。同埋有时记得前面就唔记得后面，记得后面又会唔记得翻前面，加上俾师傅咁闹一闹，成个人颓咗，个脑白咗，连啲基本嘢咧都会错晒。不过我有时都几巴我师傅嘅。喂，你而家先零头有乜用啫？肥咗噶啦，系啊，咁就肥噶啦。讲极你都唔听嘅，你咪肥一次当一个教训咯。喂，呢个情况就好似你去便利店滴咗人嘢饮，跟住俾人发现咗先话，我而家俾翻钱啦，你话得唔得？唔得噶嘛。听落咧就好笑嘅，但都要拆掂佢噶嘛。咁我自己咧就有背路线图嘅，点背？开 Google Map， 放大条考试路线，望实条考试路线，幻想自己揸紧部车，做埋嗰啲打灯望镜领头嘅动作啊。咁当然喺 YouTube 睇熟条路线咧，呢啲就基本啦。咁自问都背到滚瓜烂熟嘅，但我呢听日唔记得咧就系唔记得嘅。呢啲唔系一时三刻就改得到 ，pass 到咪算你好彩咯。当然你都要有咁嘅觉悟，即系学我师傅话斋，你考试任何一个错误嘅决定，成皮几嘢噶啦，你自己谂啊。咁我自己觉得咧就唔好斋死背路线。你要懂得用你的脑去判断，坏习惯呢就尽早改咗佢。例如开车前记得要查看交通情况先啦。我真系试过停咗喺架巴士后面，开车嗰瞬间乜都冇睇到咧，就俾个师傅耷停咗啦。跟住就有架 Benz 喺隔篱飞过。呢啲只不过其中之一会犯嘅错误，所以我师傅真系闹得好劲，堂堂都闹，冇一堂我系冇做错嘅，闹到我咧真系无地自容。所以我定咗条学车必杀心得俾自己，就系唔好俾师傅捉到位啦。讲咗咁耐，讲翻考车啦。家欣我已经到达咗，净系专注唔想俾师傅闹。嘅境界，考试嗰阵咧，我系冇理到个官嘅，冇手震，冇脚震，冇心跳。有心跳嘅，但系冇过于强烈嘅心跳，即系都紧张嘅。我唯一过到手震脚震嘅一次，就系考试前嗰两堂，就系我意识到就嚟考试，但仲未 ready 好嘅嗰一刻。咁所以即系话我一 tick pass 啦，但基本上咧都系负六。途中我系犯过好多严重嘅错误，首先闸位掉头同泊车轻松啊，因为我系考场里面考嘅，起身咧唔系驾院啊，所以基本上做熟晒啲步骤咧就冇问题，唔使理有冇啲野生嘅车突然出现。同埋我考嗰次都系争少少泊出街啊嘛，而路线咧就十分之麻烦，我咁多。多年嚟都系摆脱唔到台上表现会打八折嘅心魔，今次好啲啊，八五折。虽则我话我唔理个官，但我都会睄下个官嘅。我系考泽安道路线一大埔道，考试初期一直都好顺畅，纯粹系临开车前嗰下唔小心只左手棘到个水拨，试匀晒咁多个水拨嘅节奏同速度，先至识得翻堪称完美嘅表现。咁直到去行紧三波嘅路段，嗰度要过一盏长期都唔会转嘅红绿灯嘅，就系嗰阵时前面就突然之间有架你练咗几廿堂车都唔会见到嘅大货车突然之间收油，咁我都即刻收油啦，翻二波嘅速度，但系咧我系冇落翻二波嘅。我初头以为佢想行慢啲，点知佢系想转咗，于是佢就车头吊住个车尾喺个红灯位度转咗。咁当然我即刻收慢到20咁样啦。嗱，仲系三波噶，咁啊，我希望可以咁啱架大货车车尾转晒入去，我又咁啱咧可以喺个 moment 加速俾翻油上翻三波嘅速度。但系问题嚟啦，就算我踩 brake 踩到最慢而又唔会死火嘅，咁我上啦以呢个速度，就算撞唔到车尾咧，都会因为太接近物体而俾个官 fail 嚟。咁
咁於是我就猶豫緊停唔停車，或者轉翻個二波，但真係好尷尬。所以如果我要 keep 住實行我嘅 plan， 就要取決於個貨車司機夠唔夠快啦。夠快我就 pass， 唔夠快個官就得停。點知個貨車司機真係慢過頭，我感覺到我架車同佢嘅車尾距離係好近，嗰下我即刻灰咗。咁我順勢望一望個官啦。Oh my god！ 佢係冇打開嗰本簿喎，我以為我 fail 咗，所以個官連 tick 都唔想 tick。我成個人即刻單咗一半。但既然個考官冇出到聲，冇得評我都要繼續做好自己嗰份。不過成件事就仲未完嘅。咁澤安道嗰條路線咧，就有個位係工程位嚟嘅，本來嘅雙行線變咗單行線，所以要用臨時嘅交通燈。咁一邊咧就直鏟上去啦，另一邊過嚟咧就要扭油帶抽出去啊嘛。咁我行嗰條線咧就係要扭油帶抽出去，即係換言之，我係要做打得望鏡零頭嘅，但係我唔記得咗，就咁扭咗右邊，然後我先醒覺，即刻咧就扮曬嘢咁望下周圍望下，個樣扮到勁自然，我完全係博個官睇唔到，咁咪真係違背咗我段片開頭講嘅説話。你諗下個考官每一日考咗幾多個學生，條路線行咗咁多次，佢匿埋眼都知你邊啲位有冇做啦。咁唔記得咗就係唔記得咗，心諗都 fail 眼，今次仲唔俾師傅睇死，咁之後啲路呢我都唔好得去邊，前面衰咗嘛，咁後面嘅狀態其實都唔係幾好。咁我係第二架車出啦，我前面係仲有一架棍 van 呢考緊試嘅，佢出先我幾分鐘，我連佢車尾燈呢都見唔到。然後我揸到去臨尾一段路要上山坡嘅時候，就見到佢蹤影啦，我懷疑佢係死過火㗎。咁你話好事定係唔好事呢？好在佢就會幫你開路，唔好嘅隨時會俾你累死。咁嗰段路上山坡㗎嘛，即係30 km/h 以上啦，但我目测佢大概加速到去呢个30 km/h 就均速咯。喂，我再俾啲油就撞噶咯，俾佢咁搞一搞，我踩 brake 踩得大力咗少少，驾车嘅速度即刻跌到去30 km/h 之下。哇，部车震到就嚟好似死火咁滞，吓到我即刻拖翻落个二波，然后唔知系咪拖唔稳咧，搞到部车咧挫下挫下咁。我又再摸一次支棍仔，睇系咪入错咗四波。咁嗰阵紧张啊嘛，不过好彩照样行到条路，然后喺前面做埋斜路开车，最后顺利到达市场，跟住望到前面嘅考试车停咗个框框度。因为我师傅同我讲，考完之后咧系要停喺个框框度嘅，咁我就同前车保持住一段距离，等佢走啦。跟住个考官同我讲，再前少少啊，我推翻个一波，行多前半个车位，然后前面架车都未走，我连框框都未到，个考官就同我讲，好，考完，然后佢就做出一个即将要离开嘅姿势。望住我，定格咗两三秒，心谂做咩啊？唔通道门 lock 咗？跟住我就喺门上面嗰啲掣咧揾嗰啲 lock 掣，点知揿咗个开窗嘅掣。考官见到咁嘅情况，即刻讲多次考完。哇！呢下即刻先 get 到，即刻适时推翻个入波，个考官先开门走。我嗰下心谂今次唔 fail， 即系偷笑。真喎，如果我系个考官，见到咁嘅情况，唉，你都系翻去学多几下堂先啦。但系点知 pass 咗，17 tick 零个大 tick， 所以首尾呼应，我师傅就讲得啱啦。你撞到呢个考官，你咪执到咯。咁我嘅好彩都系。心中有数嘅，皆因我喺临考前一个钟，我就同师傅行翻晒咁多条考试路线。咁喺行嗰阵，前面有几架驾院嘅考试车，师傅见到前面嘅考试车嘅情况，咁师傅就咁同我讲：你一阵都可能系咁噶啦，肥紧噶呢啲。你而家做到，唔代表一阵做到；你而家做唔到，唔代表一阵做唔到。总之啊，执生啦。咁我都表示深切嘅认同嘅。我望住前面几架考试车，可以喺同一个位置死三次火，而且每一次都系扭咗胎先打灯。望镜拧头有冇我就唔知啦，但系扭咗胎先打灯系过分嘅，所以谂啲考官见到当日嘅学生，相比之下，我系应该 pass 嘅。咁嚟到呢度，系咪以为条片要完呢？未完噶，仲有下一集噶。下一集我就会讲下我学棍 van 时遇到嘅问题，同埋我嘅解决方法。因为我觉得我谂嘅问题都应该系几多人嘅疑问，大家可以一起 share 下。好啦，咁今次呢条片咧就到呢度啦。希望你听咗呢段经历之后，会觉得考车系轻松系开心嘅，运气嘅嘢系就系，唔系就唔系噶啦。最后 CLS， bye。